樂園流水星。咁我哋今日參觀呢個單位咧，就望翻個景觀咧，就係奧雲峰嘅泳池景。我哋叫正泳池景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望翻個泳池咧，就係喺呢一個座數嘅樓下。咁其實連接住38尺嘅露台啦。咁其實望翻落去咧，呢個就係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冇開燈嘅，其實大家見到咧，因為呢個單邊位，咁其實陽光咧係充足嘅，光線亦都充足嘅。咁啊，452尺嘅單位入邊咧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客飯廳係方正實用嘅。咁其實睇完客飯廳咧，跟住我哋睇翻門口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入到嚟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咁就開咗燈啦。咁其實保養嗰樣嘢咧，當然有使用過嘅痕跡，咁但係都 OK 嘅。咁洗手間對面咧就係一個廚房緊廚嘅設計。咁啊，大家睇翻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佢差唔多所有嘢都係原裝收入標準，大部分電器都換過嘅，例如個洗衣機啦、雪櫃。咁當然有使用過嘅痕跡，咁可能新買家嚟講咧，可能要裝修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房間。咁呢間係客房咧，客房咧比起一般而家市面上一啲樓宇咧，客房咧都寬敞嘅，擺完床、擺完櫃係會擺到書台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景觀嚟講單邊夠光猛嘅。咁呢度位置嚟講咧，可以做一笪嘅衣櫃啦，呢邊可以做床，呢邊可以做書台又可以。其實寬敞容易擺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翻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我哋都係冇開燈嘅，光線咧係充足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咗燈啦。咁入翻主人房咧，就廳房同向，都係望翻一個好清幽嘅一個泳池景啦。奧雲峰自己屋苑嘅泳池，咁就環境係清靜啲咯。咁大家如果對呢一類型嘅單位奧雲峰買賣租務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翻我哋志高物業志 Top 代理，扎根區內20載。奧雲峰流花到而家必然係專家。多謝晒大家。